龍山星耀一期目前最搶手嘅小區之一。咁呢一個4房咧係全新裝修嘅，人車分流嘅小區咧備受港澳人嘅中意。咁呢一間房咧，我哋睇下4房130方，大廳呢一個闊度咧就去到咗4米半嘅。咁可以睇到天花咧葉子係整咗啦。咁電視背景啊，同埋呢一個茶几啊，亦都係擺埋啦。呢一個沙發咧，佢係一個中式嘅沙發嚟嘅。我哋拍片咧睇到比較沉，但係咧現場嚟講咧，呢一個沙發咧皮質啊，同埋坐入去嘅柔軟度啊，都係相當唔錯嘅。咁咧呢一個陽台望出去嘅景觀咧係園內嘅景觀嚟嘅，屬於西南向嘅景觀視野，亦都係比較開闊嘅。而且咧佢喺大門口入嚟嘅左手邊嘅呢一棟，所以咧係相對於嚟講係非常之方便嘅。餐客廳唯一一體，連接過嚟，我哋睇翻呢一個6人嘅大圓台，呢一個咧係葡萄木個顏色嘅，所以咧亦都會感覺到呢一套餐台咧相當唔錯。跟住入門呢度咧，兒子仲整咗一個入戶嘅邊櫃嘅位置，係方便俾你放鞋嘅，同埋放少少飾品嘅。仲有呢度咧，我企呢個位置咧就係贈送俾你嘅入戶花園嚟嘅。咁連至呢度咧，之前係有一埲牆嘅，就打咗啦，所以咧顯得呢間屋咧係大廳相對於嚟講係比較明朗嘅。同埋嚟講咧，仲有少少簡樸，係南北對流，比較通風嘅。咁可以睇翻我哋廚房，哇塞，有冇簡樸比較大啊？呢邊連接過嚟咧就係3回陽台，咁呢埲牆突咗之後延伸出嚟咧，呢一個陽台呢一個廚房咧係咪相對於嚟講明朗啊？遺漏咗呢一個咧冰箱嘅位置喺我所企嗰度，放住雙門嘅大冰箱都係冇問題嘅。130方做到咗4房2衛，3間房都係南向嘅。咁入嚟睇一下佢個洗手間嘅位置先。洗手間個洗手盆咧用嘅係大理石嚟嘅，淋浴區呢度咧係雙開門嘅。咁一眼望過去咧，我哋會感覺佢係整得比較用心，比較舒服嘅。呢一間細房間咧係最細噶啦，但係擺1.5米個床都係 OK 嘅喎。北向嘅房間，咁連接過嚟咧，對面呢間咧就係南向嘅房間嚟嘅。咁每一間房咧都係比較昆人嘅。呢3間房入邊嚟講咧，相對於嚟講亦都係比較昆人，擺放床、擺放衣櫃都係冇問題。最後邊咧，我哋睇翻呢一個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呢個洗手間咧，好似公廁咁大嘅喎，所以嘅話咧，相對於嚟講係比較舒服嘅。咁主人房呢一間房咧，確實係舒服啦。咁擺上1.8米嘅大床，擺上個大衣櫃，呢個空間仲綽綽有餘嘅。望住嘅咧係我哋園內嘅景觀嚟嘅。4房3間房都係南向嘅，應該嚟講係比較少有嘅。而且咧，佢位於電梯18樓，係一個黃金樓層嚟嘅。而且嚟講，呢一間係全新出嚟賣俾你嘅。呢一個業主嘅話咧，佢自己全部重新裝修咗，咁咧亦都係虧本成50萬放出嚟賣嘅。當時其時咧係屬於高位站崗嘅。如果話我哋都喺度揾緊二龍山嘅話咧，不妨一定要嚟睇星耀一期啦。星耀一期比較多港澳客人中意，因為咧佢屬於人車分流嘅小區，小區綠化同埋環境咧都係非常之唔錯嘅，亦都係比較beautiful嘅。咁呢一間房嘅話咧，首期15萬就可以搞掂噶啦。總價嘅話100萬鬆啲就 OK 噶啦。咁呢一間房其他更多詳細嘅信息，或者你又想嚟傾價嘅話咧，你隨時嚟揾大方啦。兒子咧係大方嘅朋友，所以傾價咧亦都係相當方便嘅。仲有咧，大方嘅公司咧就喺樓下呢一間德賢優選房呢度嘅，亦都歡迎過嚟大方公司飲茶了解更多二龍山嘅詳細資訊啦。嚟二龍山呢邊嘅第2間公司啦，咁我哋呢間公司咧係位於二龍山星耀一期樓下嘅呢間德賢優選房啦。佢個對面咧就係明泉谷同埋金色果嶺嘅。咁呢邊咧個區域主要係做二龍山嘅。咁我哋多數咧喺呢邊咧就係賣天輝呢一個小區，同埋呢邊嘅別墅區，仲有咧呢邊嘅大平層嘅。咁如果想了解更多呢邊樓盤嘅咧，就歡迎我哋嘅粉絲客戶過嚟呢邊飲茶，了解更多嘅資訊啦。